迎大家嚟我哋呢個南音講座2啦。我哋主要講嘅就地水南音，即係其實以前係盲人唱嘅南音啦。咁我哋希望咧地水南音都可以有一線生機啦嚇，雖然都瀕危㗎啦嚇。嗱，首先我哋講下咧嘅拉腔啊。我哋嘅拉腔有短腔、中腔、長腔。咁啲腔要嚟做乜嘅咧？其實咧就要嚟結尾咧。如果話正線南音結尾咧，嗰個係一個短腔收。如果話意反南音咧，即係苦後南音啦，就淨3種結尾方法都有，甚至乎喺中間都會加過嘅。咁呢啲腔咧就要嚟抒情，要嚟一啲感嘆。嗱，譬如話正線南音嘅短腔啦，好似客途秋恨上卷，佢係正線嘅。咁咧佢最尾嗰句咧就有一個短腔收。你見到呢個拉短腔漸慢收。你見到又唔得你天邊明月照向別人圓，呢一句係最尾一句。呢一句唱完就收啦，咁唱到個圓字之後咧，佢就一路拉到個度，跟住咧就會有一個斷腔去收，就咁樣玩嘅嚇。譬如好似呢度咁，我唱俾大家聽嚇，好似你任得你天邊明月照向別人圓度啦。呢個咧就係個短腔。咁正線南音咧，基本上個短腔多數都係咁樣收嘅。當然有啲人可能有啲變化。咁啊講下呢個苦後南音，即係意反南音啦。咁點解叫做苦後南音咧？佢好多化同埋好多 T 嘅。原來逢係化同埋 T 嗰啲歌咧，佢就比較悲傷一啲嘅。苦後南音佢嘅短腔同正線有啲唔同嘅嚇。好似嗱重尋啦，呢一首有幾個拉腔嚇。咁我哋先講個短腔。佢有短、中、長，我哋3個都會用重尋嚟到去到示範俾大家睇。我示範呢一句咧，再把斷腸詩句哽咽低吟。呢個咧因為未完嘅，所以你後邊度咧拉短腔過意反長嘴。凡係意反南音咧，如果我哋玩呢啲拉腔咧，無論短、中、長都好啦。如果係中間咧，即係未完啊嘛，未完㗎，未完又唔會漸慢啦。第一，第二咧，佢會有一個過嘴，跟住再唱，因為佢係中間嘅。咁我呢個咧，我就示範一次俾大家嚇。好，再把斷腸詩句哽咽低吟呢一個咧，同頭先正線嗰個有啲唔同嘅嚇。咁你呢個短腔咧未完噶嘛，跟住我過嘴嗰個咧，我哋最常見有一個咧叫做意反長嘴。咁佢係咁樣玩嘅，玩俾你睇。頭先我話短腔啦，咁呢個就係嗰個嘴，跟住就唱下一句啦。跟住我哋講個中腔。嗱，你見到玩中腔之前咧，如果要齊咧，或者人哋冇譜啦，冇譜我點知你玩咩腔啊？因為冇譜你可以短、中、長都得噶嘛。就算係中間或者收都可以嘅喎。於是乎咧，我哋就會有個叫影頭嘅。咁無論玩伴奏又好，玩咩都好啦。你如果你唔知佢收咩腔咧，你有譜你梗係知道我而家我中意呢個玩中腔啦。如果你冇譜嘅話咧，你就要聽個叫影頭。咁影頭咧，影頭作用就係要話俾全世界聽，特別要玩俾伴奏聽嘅，就係知道我跟住係玩乜嘢。好，呢個就係中腔嘅影頭。呢個就係嗰個中腔。你有冇留意一樣嘢咧？最尾嗰個係咪同個短腔一樣㗎？所以無論你係中腔、長腔，最尾嗰個咧都係，因為個尾嗰個短腔咧，其實全部一樣嘅。其實你見到小賢講嗰啲嘴咧都係咁嘅。個尾咧佢係一樣嘅。我示範俾你睇咧，就係呢個中腔唱埋俾你睇。頭先我淨係拉嗰個音俾你聽啦嚇。但係佢可以點樣咧？佢可以重複尾半句。點解係尾半句咧？因為得幾個字啊嘛，佢唔會重複成句啊嘛。佢係重複半句嘅。所以咧，你會見到咧，我係拉到最尾嘅時候咧，我就唔係再玩埋，我唔係玩埋呢個嘅。我係會點咧？我係會唱咗尾嗰半句出嚟嘅。好。嗱，有啲沙咁啊，唔緊要嚇。
好啦，嗱，跟住我哋而家示範個中腔唱埋俾你聽嘅，偷向夢中啊，偷向夢中從威，夢中人夢中人，我重複尾半句啦啊，重複尾嗰個字都有喎。咁我哋有時會覺得咧，重複尾半句咧，好似有少少抒情一啲嘅，就好過咧就係咁拉晒佢。跟住我介紹個長腔，咁啊而家呢個長腔咧，佢就會係重複尾半句漸慢收，即係呢個結尾嚟㗎啦。呢個係成首歌最尾嗰個 part 嚟嘅嚇。咁咧佢就講明係長腔啦，就比頭先個中腔咧就會再長少少。咁而且咧，因為有影頭嘅，長腔影頭嘅，你聽到啊？咁你知道係長腔，咁你跟住識伴啦。嗱，咁我示範呢個俾你睇啦。呢個咧就係重尋裏邊最後一句，注定一般遺憾，兩處銷魂。注定一般遺憾，兩處銷魂。結尾啦，所以咧我哋會加個幾個音樂收。音樂都係漸慢收嘅。嗱，咁咧個長腔玩咗啦，咁而家我哋再講多介紹多個腔喎。嗰個腔咧就叫做拋舟腔，喺度悲嘆咁啊，喺度係呼天搶地啊咁，佢又可以用呢一個啦，或者佢係一種嘆息啊咁樣。咁基本上咧。就係悲痛嘅，悲痛咧先至會玩個拋舟腔。通常個拋舟腔咧就會喺最尾嗰句，我哋咪話四個字咗，四個一組嘅，喺最尾嗰句就會玩個拋舟腔。咁啊將呢句咧就斬開兩橛。咁其實啲男音成日都有個頓嘅，斬開兩橛㗎啦。就先唱前面嗰橛，通常4個字，跟住咧將呢個腔咧拉高，拉高之後咧，跟住過門。過門之後咧，通常過3次門啦，跟住再唱就唱晒成句。咁你會發覺咧就即係重複咗最尾嗰句裏邊嘅前半句。我又試下一個拋舟腔俾你睇。想知你襟迎歡痛第3次咧就要唱。想知你襟迎歡痛，抑或舊已提恨你見我呢度咧就加咗個短腔，頭先你第一次嘅時候聽到個短腔啦，再過個門喎，所以呢度咧你見到咧又拉腔，又拉短腔，又過門。咁今次咧唱晒嗰首叫做《吟盡楚江秋》，介紹下呢首歌先啦。我哋有所謂導賞啊。咁呢首歌咧，比《客途秋恨》咧就更加悲傷。因為點解咧？《客途秋恨》嗰個女主角咧，佢係失聯啊嘛，即係諗到佢可能會死咗喎嚇，真係好悲傷、好慘啊咁樣。但係呢首歌咧，唔係失聯啊，佢死咗啦已經。咧戰亂啊嘛，因為佢個背景咧就抗日戰爭時期。咁啊，抗日戰爭時期咧，咁啊就要死就好容易嘅，要生存先難嘅啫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佢個女朋友就喺戰亂嘅時候咧，就兵荒馬亂咧，就死咗啦嚇。咁啊，埋葬咗喺荒郊嘅地方。咁佢就去到嗰度咧，因為個荒郊地方咧就喺個河邊嘅，又唔盡在喺江邊嗰度咧，去佢個女朋友個墳墓嗰度咧去祭佢啊，去祭佢。咁啊，唱呢一首歌，嗰個背景就係咁樣嘅嚇。咁呢首歌有特點喎。我上次嘅講座咧，我哋係有講呢個八板嘴啊嘛。咁呢首歌咧就將個八板嘴咧就填咗詞去唱，然後佢再用咗一招，因為八板嘴完咗啦，跟住呢個散板開始唱係咪？咁佢係唔係？因為咧佢係拉個板嘴最尾流字，佢就食呢個流字，跟住食板唱就開始着南音嘅氣息。咁
咁所以咧，你會見到個流，跟住再又流，係同一個音咁樣唱落去嘅。嗱，呢個又係佢另一個特點嚟嘅嚇。我2個禮拜前嘅南音課咧講到咩仔字嘅唱法嘅，有聽眾問過咩仔字係咪要唱快啲？唔係嘅嚇，立嘅時候就唱快啲。你見到呢度都有啲係立嘅。咁我專登 highlight 嗰啲咧就係慢嘅，因為有3種嘅唱法咧，啲咩仔字，一個就立。咁通常立咧就最多都係立3個字嘅啫，好少4個字都立嘅，因為你好似急口令咁啊，如果4個字都立啊，3個字都立咧都快嘅嚇。不過咧就都 OK 嘅，總係正常嘅。我話正常嘅咧就係我哋係如果用簡譜嚟到記載嘅話咧，我唔用丁啦，丁會慢啲啦。簡譜嚟記載嘅話咧，如果你係一拍咧就4個字咧，咁我都覺得係中間嘅，即係正常唔快唔慢嗰種立法。一拍4個即係半丁。咁慢係點咧？你耐過呢個就慢啦。如果你簡譜嘅一拍，你唱2個字咁慢啦。你見我呢度係記得會嚟要將啊，呢啲咧都係慢。再介紹下少少呢首歌啦。呢首歌係有啲背景，係呢首歌嘅作嘅時候係有少少背景㗎嚇，同我老師有關嘅嚇。咁因為而家我唱呢首歌咧，後邊啲詞係佢填㗎，後邊基本上有一半係佢填嘅，前嗰啲唔係佢填嘅。你老師填？我老師，我叫唐建門，因為佢係識佢填詞嘅，成日都填。佢粵曲又填，南音又填。咁咧嗱，呢首歌其實原名咧就唔係叫做《痴郎吟盡楚江秋》，佢原本叫做《吟盡楚江秋》5個字嘅啫嚇。佢係撰曲家黃君如先生嘅作品嚟嘅，唔係吳君如係黃君如，黃君如老先生啊。佢今年應該好老啊，我諗90幾歲，我諗成100歲都有。嗱咁咧，佢係1950年代末嘅作品嚟，所以首歌咧就老過我。佢原本係一首以南音為主嘅粵曲。咁大家知道粵曲咧，佢裏邊有啲叫二黃啊，有啲小曲啊，有啲滾花，呢啲佢全部都有晒㗎。即係佢後邊嗰 part 咧，其實又會有一啲粵曲嗰啲元素喺度嘅嚇。咁啊，唐建門教授咧將佢後邊嗰 part 改咗佢，加啲詞，加好多詞，就變咗成首都係南音。於是乎有種名都改埋啦，就叫做《痴郎吟盡楚江秋》。嗱，雖然咧阿唐教授啲詞咧，佢填得好好啊，我覺得亦都好襯翻成首，因為呢首歌比較文雅啲詞。咁啊，但係咧就引嚟好多批評嘅，唔係話佢啲詞填得唔好啊，而係批評佢咧點解要改人哋作品？其實呢一類二次創作咧，只要唔係為咗牟利啦，你知咧南音根本賺唔到錢，你要賺錢都冇人嚟聽添嘛。佢又填呢首詞咧，又唔係為咗牟利嘅，但係俾人批評佢改啦。其實咧，唐滌生啊，原本嗰啲劇本啊，好多都唱3個幾鐘㗎。7點幾唱3個幾鐘，11點幾，咁所以咧好多時就要刪減。但係你改咗之後咧，你提翻啊，《再世紅梅記》係唐滌生作嘅，你唔可以唔講啊！你唔講咧，你就隱沒咗人哋嗰個作者嗰個一番心血啊嘛。我哋唔會唔講啊，我哋都會提啊。呢個作品咧係黃君如先生嘅作品，加多句就唐建門加詞。就變成一個長版嘅南音。唐教授講過，咁佢咧就好欣賞呢首歌，因為真係寫得好好嘅。佢原本都係寫得好好嘅，加詞之後變全南音，我都覺得寫得好好啦。所以啊，唐教授咧改咗呢首歌之後咧，就親訪啊黃君如先生，然後黃君如先生咧品評一下，改成點咁樣。黃君如先生咧就話寫得唔錯，跟住唐教授咧就奉上1000蚊作為酬勞。1000蚊又多謝佢品評又好，你話我用咗呢首歌嚟到二次創作又好，乜都好啦。《吟盡楚江秋》咧改為全南音之後咧，就由擅唱南音嘅金明昭先生咧就唱過身啦嚇。金明昭先生咧唱咗之後咧就錄咗音，擠咗喺網，你喺網都聽到佢唱嘅嚇。咁咧就相當受歡迎。所以我嘅睇法咧就覺得黃君如先生呢首歌咧，對於地水南音嘅推廣咧，其實都好大功勞。以前嘅南音最出名嘅客途秋恨啦。如果你講下近呢幾十年咧，最出名嘅南音咧，可能而且最受歡迎嘅南音咧，隨時可能就係吟盡楚江秋。咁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唱呢首俾大家聽啦。借下酒，消愁，添愁，一呢江秋。幾番夢回，紅豆暗泡，比野歌奏，黃景依稀，知否淚珠
為誰流？盼望有復收，只因求愛難了，奈何自身愁思似亂流，秋心望斷楚江流，水啊恨隨秋，西山紅那樣黃昏後，我呢個飄蓬孤坑裏記得初到雙牙縫，你仲半含愁，愁容你呀念先啟後吐盡葱牙長，怨恨憂，知興黃牙族明歸首，經話風雨，只有獨只有獨飄流。
童飛呀水，我自古舟與你一載下。相依呢，今世默許長相守我哋長相守猿猴文親愛永酬遊記月下花前，我哋同手跟流，説到郎情切埋你是還收，有陣輕流還要，而是風似楊柳，你徒腮行念，又比卓那樣咁飄悠。秋水眼波橫，春山微風收。相同如七兩，眉呀畫如鈎，好似紅唇，佢眉呀兒就向先頭，的士上我飄降，與逐客情頭，每當月白風情，共把搖琴奏，平湖秋月，我哋共泛嘅輕舟。
呀愛我如山呢口，我愛呀嬌啊情，可力嘅千秋。古道良緣天定，可永結襟囚囚。風火起藍天憑嶺窩扣，我執歌為夜光，望把耳分收，每離肉質難知，難遠走。就慘啊！節溫有咁就慘節溫有。道明將街人都難係抹收總是重災將。多憂亂世情怨，難得天佑落水流，今日求約難尋，成我妻呀娘低手啊！
起了合歡啊，酒味上，我就先上苦酒啊，三杯啊，淚酒啊。淚酒啊，灑向你墳頭仲有心情難成佳偶，竟會殘夢啊，夜冷風秋，我獨抱銀箏都和淚走，再難和奏你嘅婉轉嘅恩候，只盼琴瑟和鳴情深意厚，見到琴殘瑟破，淚落不休，相思血淚拋紅豆啊，淚啊淚穿都化閒愁，每離獨處陰間就無佳友啦，定必盼郎相會啊，一掃別緒離憂，我欲殉國殉情，陪嬌左右啊，無奈男兒救國，可惜緣難酬，今日血淚絲絲灑向墳前作甜酒啊，我痴郎吟盡楚江秋，每離流雲渺渺要將郎等候啊，要將郎等候啊，他日痴郎伴你作狗逍遙作搞笑
我講，有啲同學咧都唔知道咩粵勾話事啦，我以前都唔知咩係粵勾，甚至乎好多人咧都以為粵勾就係南音，粵勾同南音係唔同，有好幾處唔同。最大一個唔同就係咩咧？地水南音嘅曲式咧係每7字句8拍嘅，咁咧講咗2堂啦嚇。咁而粵勾咧，一般嚟講咧，每7字句咧係32拍。哇，32拍你7個字唱32拍，咁你點唱啊咁樣？等陣我唱2句俾大家聽下。好彩喺1960年代，銀嬌師娘就喺香港電台一首粵勾嘅錄音，其實唔止一首嘅。其實係近呢10幾20年咧，啲人咧去哇真係香港電台揾翻出嚟咧，重新要翻即係再多咗幾首，哇都好危險嘅。我哋其實有一段時間咧，粵勾嘅錄音咧就得1首嘅啫，就係銀嬌師娘嘅花事。一陣間我會唱多2句嘅。咁我哋知道原來粵勾係咁唱，一句唱32拍點樣唱嘅咧咁好明顯啊！諗都諗到啦，一定好多拉音啦。而我老師唐建門教授咧就曾經教過我唱呢首《桃花扇》，佢而且咧仲照佢啲旋律咧仲作多咗2首添。一首咧就係講唐婉與陸游嘅故事，佢哋2個好凄慘啦，佢啲故事。另外一首短啲嘅，佢叫做《送客粵勾》，就係咧佢有啲男音表演啊，有剩嘅時候咧，到尾嘅時候咧，咁我哋而家嚟一首《送客粵勾》啦，咁我哋一齊唱咧《送客粵勾》。咁我即係嗰首佢填啲好盞鬼嘅詞啊，一陣間又話你一陣間咧聽完啲音啊粵勾咧，你又會又點樣又會發達啦，又會點啊？行路都會踢到金啊！咁啊一陣間又買又中咗樂彩啊！好啦，我而家唱呢一首《桃花扇》頭2句，嗰頭2句係咩咧？桃花扇，寫首斷腸詞，寫到情深，扇都會慘凄。咁佢前面都有個係短嘴喎嚇。只係唱咗2句，唱咁耐。講到南音咧，都已經瀕危。粵勾咧，基本上係吊緊鹽水嚇。咁命懸一線，呢啲咧係好值得保留嘅廣東嘅文化啦。嗱，因為粵勾一般咧每7個字唱32拍嘅，所以粵勾嘅篇幅咧通常都係比較短。因為早期嘅粵勾最多都係200-300字嘅，南音好少咁短㗎。早期嘅南音你上次見過啦，探五間啊嗰啲幾百字嘅嚇。咁阿陶秋恨都長啲㗎。第3個分別，粵勾只有得正線粵勾。早期嘅南音應該只係得正線嘅啫，後來再發展出苦喉南音出嚟。仲有雖然早期嘅南音同粵勾咧多數都係文人之手，但係南音嘅曲詞咧一般都比較文雅嘅。尤其我講早期啊，最早期200年前嗰啲咧多數都好文雅嘅。你睇下阿陶秋恨啲文字幾文雅，探五間。你睇啲歌詞好文雅嘅係咪？甚至會用下典㗎係嘛？咁所以你會睇到咧係2個唔同咧，就係咩咧？粵勾咧佢係叫做文白夾雜，佢係好多口語。200年前嘅廣東文人，佢寫粵勾，佢都係好口語嘅。但係咧佢唔係全部口語嘅喎，佢中間又會夾啲好多咧啲文
或者有啲係書面語啦，有啲好似係我哋唱考圖測驗裏邊呢個文雅嗰啲字啦喺入邊，所以你聽落去咧，你覺得好特別。咁呢個就係佢哋唔同嘅地方啊。譬如舉個例啦，好似解心事，頭先話解心啊嘛，俗稱解心啊，最出名嗰個詞勁一個解心事。咁佢裏邊口要㗎，苦海茫茫，多數是命淺，但向苦中沉落便是神仙。若係好明顯廣東話啦，受苦到不堪，總好過又係廣東話啦，總好過關門地獄更重哀憐。退一步海闊天空，就唔使自怨，心能自解，定係樂境無邊。呢首好出名嘅解心事，呢個就係同南音好唔同。咁當然啦，後來嘅南音因為佢填詞一個可以填多啲口語都得噶嘛，咁亦都有咁嘅情況啊。一首寫於100幾年前嘅南音歌咧，就叫做《男燒衣》，就因為咧佢係受到粵謳嘅影響啊。呢個《男燒衣》又係特別多口語又夾雜書面語，聽落咧都幾盞鬼。所以咧，《男燒衣》咧係繼《客途秋恨》之後超過100年嘅古曲，係另一個好受歡迎一首南音。我有幾個中意聽南音嘅朋友咧，都曾經同我講過，佢都特別中意聽《男燒衣》。咁有個講座咧，介紹多少粵謳啦，都同南音都好大關係。200年前咧，有個叫招子榕嘅文，喺道光初年嘅時候咧，佢係收集咗其他文人同埋自己創作嘅粵謳，編咗一本叫做《粵謳》嘅歌集，多數都係1810年代至到1820年代嘅作品，即係佢哋而家大約200年。咁有一啲作品一開始就係正文嘅，即係冇起色嘅，所以我估咧粵謳啊最早期咧係冇起色嘅。咁而另外咧，佢啲咁多嘅粵謳嘅作品裏邊咧，又有一開始咧都係正文，但係頭嗰兩句係押咗韻。所以咧，你可以話佢係一個起色，你可以話佢冇起色，因為點解？一開始係個正文，頭兩句改咗啫喎。究竟你係起色定係唔係起色啊？咁起色通常我哋有兩句噶嘛，咁你起色係咪4句啊？冇人講得清楚。所以你可以話佢起色有起色啊得，你話佢冇起色得。但係我有一樣嘢判斷嘅就係咩咧？因為喺呢一啲咁嘅作品裏邊咧，有一啲作品咧就好似南音咁樣，就係有兩句嘅起色，而且都係第一句好似個邊字咁啊。梁公又出現無邊係收陰平，第二句係收陽平，跟住正文，也有啲粵謳係咁。所以我話粵謳同南音有好多相似嘅地方咧，就係點樣咁。而令到我去判斷咧，喺1810年至到1820年喺早期呢一啲裏邊咧，佢係經過一個過程。喺短短嘅20-30年裏邊咧，其實佢係由冇起色變到有起色，而中間呢個係一個過渡期。個過渡期都係4句，前面兩句押韻。你話佢係起色又得，你話佢唔係起色咧，總之係個過渡期。我相信由木魚演變到去粵謳，木魚又演變到去南音，粵謳同埋南音都差唔多時候產生。可能南音比粵謳遲少少，咁而南音咧亦都係經歷過一個過程，就係冇起色，中間有呢個過渡，然後就去到一個好似而家咁樣有個起色。咁所以咧，1800年代初呢10幾20年就係粵謳同南音產生嘅時間，即係佢哋而家我哋咧約我係200鬆啲年，自己都認為覺得我當嗰個係過渡期，我唔當佢係一個起色，以免溝到亂晒。最後同大家講下咧，對水南音嗰個拍子啊，個釘板問題。點解要講呢個問題咧？因為最近出咗一個好大問題。呢個問題咧有啲少少學術性啊，不過都希望大家可以聽下，咁大家知道下最近發生過啲咩事。其實喺呢幾個月發生嘅啫嚇。咁咧南音每7字佢唱8拍，我咁我講咗都唔止10次。8拍咁即係一板就3丁啊嘛，咁即係2板咯。今年2025年啊嘅3月出版嘅呢本書叫做《南音》。佢3月一出咧，我就買咗翻嚟睇嘅，就先睹為快。咁係由阮兆輝啦、劉長江同埋陳子俊。裏邊有一個令我好驚訝嘅，就同國拍子有關嘅。阮兆輝先生咧有一篇文，嗰篇文咧佢就指出南音每7字句係應該唱4個一板3丁，咁即係唱16拍。哇！我話唱16拍，我哋不嬲都講話唱8拍，都講咁多年，我老師係咁講。個個都咁講嘅，阮兆輝突然間咁講話唔係唱16拍，佢仲舉個例出嚟，佢就舉咗呢個例咯。咁你數一數咪16拍。涼風有信，秋月無邊，4個板，一板就3丁就4拍，咁咪要16拍。佢個理據喺邊度咧？佢個理據主要喺呢度。風有信，秋月無邊有邊字，然後跟住亦都係個連字。
因為佢話咧，自古咧所有嘅戲曲嘅歌咧，每一句嘅句尾一定係板嚟嘅。我哋不嬲咧一個七字句唱八拍，好似你第一行我有出無邊兩個板，係嘛？咪八拍咯。佢話呢個係唔啱嘅，嗱，佢話呢個錯嘅。我就好驚訝啦！喂，我不嬲都係咁喎，我哋咁你突然間會改成咁樣啊？咁我咪全部將啲釘板全部去改晒佢先得啦，係咪？咁我就開始花咗啲時間去探討下呢個問題，即係有啲好學術性啊。究竟我哋一個七字句係唱八拍啊，定係唱16拍啊？佢仲咁樣講啊！今坊間所印行者，甚或教師所授者，皆點疏了一倍，弄到頓與句尾字，皆押於中丁。試看古今中外多少曲有填者，尾字押在中丁者，絕無僅有。或有之，則全篇只有一句尾字押在中丁，餘皆押於板。所以佢認為咧，必須押於板先至啱嘅。呢啲我哋全世界都錯晒㗎啦，咁錯咁多年，咁係咪真係錯晒咧？咁我真係要值得研究。嗱，我手頭上咧帶咗嚟英國嘅咧，就有百和會館嗰陣時，我去百和度咧學咗3年粵曲伴奏咧。咁麥偉文老師傅咧，佢係教咗我哋40首粵劇折子戲，所以我有40首呢啲曲譜。另外唐建門教授咧，佢亦都有教粵曲㗎嘛，佢又教咗20幾首粵曲，因為我初初跟佢學粵曲，後來先至有機會學南音。我而家手頭上40首麥偉文師傅授嘅，20幾首唐建門教授授嘅折子戲曲譜。咁我全部睇勻晒，做少少統計。咁我發覺咧，啲粵曲嘅曲譜咧，所有裏邊嗰啲咩士工中版啊、芙蓉中版啊、燕子樓中版啊、士工慢版啊、河調慢版啊、二柳二往呢啲，全部確係好似阿輝哥所講，曲詞句尾字押於板，全部都係一律嘅。而呢啲曲譜裏邊咧，有100幾首小曲，有35首咧，佢嘅曲詞嘅尾字咧係押於丁。其他嗰幾十首咧都係押於板，即係話咧廣東小曲咧句尾嗰個字咧會押喺板，亦都會押喺丁，不過押喺板度就多啲。以我嗰啲嗰個記手嚟統計，粵劇嘅專腔好似教子腔啊、醉太平腔啊呢啲咧，有啲曲詞嘅句尾字咧就押於丁，而押於板喎。咁有啲例外，因為呢個係為粵曲而設計一啲嘅專腔啊。好啦，呢一啲咁嘅曲譜咧，裏邊所出現嘅南音，全部佢嘅曲詞嘅尾字咧係押於丁，都係咁樣點嘅，即係唔係好似阿輝哥咁點？即係話我而家手頭嗰60幾首嘅曲譜咧，裏邊所有嘅南音都係學阿輝哥講點疏咗一倍，即係話我哋個尾字係押喺中丁嘅，就唔係押喺板嘅。嗱，由以上嘅統計，源自外省嘅梆簧咧，基本上咧都係曲詞句尾押於板嘅。而喺本土發展出嚟嘅，例如廣東小曲押於板嘅居多，但係相當數量嘅曲詞咧，亦都係押於丁。至於南音咧，就全部都押喺中丁。呢個就係我哋而家係咁樣去理解。因此我一個結論咧就係咩咧？所謂押於板咧，就唔係鐵律嚟嘅。特別係廣東音樂嚟講，唔係鐵律，可以押喺板，可以押喺丁。而我哋南音就係押喺丁嘅嚇。源於本土嘅南音咧。佢嘅尾字一概係押喺中丁嘅，所以我見解就係話，每七字句唱32拍嘅粵勾頭先，你會發覺佢32拍咧，你睇下啲拍咧，佢尾字真係可以押喺板嘅。如果你將佢變到16拍咧，減到16拍咧，佢都仲可以。一變到8拍咧就唔得，一變到8拍咧，你一定係押喺中丁嚇。如果你係16拍冇問題啦，咁阿輝哥咁整咗16拍，佢咪押喺板咯。但係如果你話8拍就唔得啦。輝呢本書咧仲提啲嘢，佢話造成今日一個局面咧，大概有啲老師啊懶啊。吩咐啲弟子咧代其勞去點丁板，又或者係疏忽隨意咁樣，你裏邊咁寫啊？嗱，首先教我粵劇拍路嘅百和會館麥偉文師傅，同埋教我地水南音嘅唐建門教授，佢哋都未曾叫過學生幫佢點丁板。以我所知咧，佢哋都係自己點嘅。退一萬步講啦，呢啲曲譜唱咗咁多年啦，幾廿年。如果南音嘅句尾字唔係喺中丁，而係喺板嘅，咁冇理由麥偉文師傅、唐建門教授，佢哋玩咗咁多年都唔知原來自己搞錯嗰個丁板嘅係咪？嗱，唐建門教授咧曾經教過我打呢個拍板啊，拍板咧又叫做彈板，因為呢個指彈木做，所以叫彈板。點解用指彈木做啊？夠硬，咁硬佢先響咯，
響先清脆咯。點解會要提到呢一個咧？因為阿輝哥咧佢咁樣講，佢話以《客途秋恨》唱片為例，因為大家知道《客途秋恨》咧有阿白駒榮嗰個版本掛上網好聽。佢話不知道哪一位掌板師傅，真應極度表揚他一板一板的正拍打法，一下花都唔打。其實不是不許打花的，其實我哋好多時會打花嘅，因為我哋唔係淨係打個板嘅，有時咁樣嘅嚇，即係會加花嘅。咁但係佢咁樣打法咧，錄咗音就有利於我這一説，幫我做咗一個證據，就證明每逢頓同埋句尾字都是在板裏，因為佢聽到佢打呢個白板。所以阿輝哥認為每下都係板，但係其實我認為佢唔係每下都係板。呢個板啊嘛，佢打，跟住個中丁佢都打嘅，但係輝哥就認為個中丁都係板嚟嘅，所以咧佢就認為好似頭先佢16拍就啱啦咁樣，因為佢認為咁，我睇法同佢啱唔同，我認為佢打嗰係丁嚟嘅。仲有輝哥提及吳德宗師，佢係唱呢個揚州南音嘅，唔係揚州炒飯嘅揚州，飆高。佢應該名來自咧周遙遙以輕揚，歸去來朝裏邊，輕揚向高咁解。因為阿輝哥提到咧，阿宗德宗師咧提過一句叫做一板七丁。宗德係話南音一板七丁喺民國初年咧，當時咧西學東漸啊，西方啲音樂傳入中國，咁所以咧中國戲曲咧嘅一板三，呢個西洋音樂嘅四拍子好相似喎。雖然我哋慢過佢喎，係一板三丁係喺中國好流行㗎啦，嗰陣時已經。喺南方我哋叫一板三丁，喺北方嗰啲戲曲咧、京劇嘅咧，佢叫一板三眼。既然係同西洋音樂嘅四拍子好相近咧，所以宗德宗師提出嘅一板七丁咧，西洋音樂冇拍子㗎嘛，因此宗德師傅所提出嘅係一板七丁咧，就冇成為一種曲式，而我哋一板三丁咧，到而家咧，我哋就成為一種曲式啦嚇。咁而宗德宗師係專唱南音嘅，佢呢個講法咧，正好印證咗我認為南音咧其實就係唱八拍嘅咯。如果唔係點解宗德宗師佢咁樣講？佢既然話，喂，我哋一板七丁咁樣，佢既然講呢一板七丁啊，即係一個七字句唱八拍咯。南音呢本書咧附錄咗10首南音嘅曲譜嘅，咁我呢度唔講啦，呢度講咧可能都其實都深咗少少㗎啦，亦都時間唔夠。佢裏邊講啲簡譜啊，我會解釋下啲簡譜。你有時我成日講簡譜一拍、簡譜兩拍，同我哋丁係有啲唔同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一丁咧簡譜我哋要寫咗2拍嘅。點解要咁寫咧？咁我今日唔解釋啦。仲有一樣嘢要講喎。我就會印證話，我覺得我嘅判斷咁樣先啱咧。嗱，呢個短板面嘅丁板咧，好明顯呢一個咧係抹咗一倍嘅。我哋唔係咁樣唱噶，我哋係呢個係短板面啊嘛。咧咪咧嗦啦嗦哆咧嗦咪啦嗦，係嘛？我哋係咧咪咧嗦啦嗦哆咁樣喎。你咧係俾佢係梳背，點解梳背？你睇呢度就知。咧咪咧嗦係咪一個丁啊？佢咩啊？佢咧咧咪咧嗦咪2個丁啊！咁即係呢個抹咗背，呢個梳咗背。咁呢本書咧就係呢個叫做陳卓瑩寫嘅。陳卓瑩係咩人咧？佢係一個識得填詞，專門研究粵曲同埋研究南音啊、粵謳嘅一個學者嚟嘅。所以咧佢對於理論係好叻。咁佢呢本書裏邊點解你呢個好似輝哥咁樣？喂，佢又填抹一倍喎！仲有喎，佢裏邊舉一啲詞為例咧，去講解南音嘅氣息。佢引咗啲歌詞嚟，佢都係點抹一倍。咦，咁啊呢隻輝哥講得啱喎，連陳卓瑩都咁講。陳卓瑩係專家嚟嘅喎。但係等我睇呢本陳卓瑩呢本書嘅時候咧，你又發覺佢呢一度係點抹，呢度係點翻梳。喂，咁其實你係抹咧定係梳啱咧？仲有喎，我揭到後邊嘅時候咧，佢又有客途秋恨成首歌。就有埋丁板，佢有埋丁板咧，佢又好似呢個咁樣頂梳咗配喎。佢即係同我哋一樣咧，個尾字咧係收喺中丁。咁究竟陳卓瑩邊樣啱咧？其實好簡單，呢本書咧唔係陳卓瑩自己寫嘅，係佢啲遺稿，佢寫咗好多嘢，寫咗遺稿係佢死咗之後咧，佢啲仔女就將佢咧就出版，然後咧就將佢咧編。然後加咗一樣嘢，陳卓瑩佢生前講過佢想做到嘅就，如果有埋簡譜、有埋丁板、有齊晒就好啦。咁呢本真係有晒，你見到呢啲有晒嘅，裏邊有埋詞咧都有晒嘅嚇。佢為咗可以咁就最好啦。咁結果做咗呢樣嘢，咁所以我相信咧，呢啲咁嘅丁板咧就唔係陳卓瑩點嘅，係個編者點嘅。即係如果陳卓瑩咧，最近冇理由有啲咁即係自己自相矛盾嘅係咪？
咁就當然啦，佢呢本書裏面咁講喎，佢話喂呢個長版面啊係啊，呢度係點疏咗一倍喎，同上邊唔同喎咁樣。咁呢個長版面咧，喂有人咁樣你可以咁講，喂長版面喎，佢冇話白板，因為你數下呢度真係咁樣數咧，啱啱數到白板，所以呢個啱啦。所以我個理由就呢個咁樣點法啱，嗰個唔啱，因為呢一個咧佢係啱啱點到白板，點到呢佢漏咗板㗎，呢一板就第八版。咁啊，我呢個白板嘴，有人話佢呢個唔係白板嘴喎，佢話長板啫嘛。喂，佢中丁起喎，一睇佢船骨就知道白板嘴啦，啱唔啱啊？好，你唔信啊？咁我睇下同一書下面嗰頁，下面嗰頁咧，佢寫到明係10版。咁你數下啦，呢個就第10版，佢又係咧呢咧傻一丁，咁係咪呢一個丁版係啱啊？即係話丁疏嗰個啱咯，丁密嗰個錯咯，啱唔啱啊？因為如果有係咁，你點解又啱錯？咁佢講明係10版啊嘛。咁如果你丁密1倍，咁唔係10版咯，咪成20版，啱唔啱啊？咁我哋唔係叫10版版面啊，叫20版版面啦。不如我自己結論就啦，阿輝哥講錯咗，話輝哥大好觀點，係輝哥同我老師都好相熟嘅。輝哥唱男音樂都唱得好好，我都好敬重佢。嗱，敬重還敬重，我哋都要尋求真理啊嘛。我認為個真理就係話男音7字句唱8拍先至啱嘅，壓喺中丁係冇問題嘅。如果唔係就唔係8拍噶啦。今日咧就只能夠到呢度，多謝大家嚟參與，希望大家都中意男音啊！好，多謝。你有你講是一個分享歷史、文化、通識、可以增知識、長智慧的頻道。請讚好、like、分享、share、訂閱、subscribe 及按小鈴鐘內選取我已接收新片通知。